讀經詩篇85篇。耶和華啊，你已經向你的地施恩，救回被擄的雅各。你赦免了你百姓的罪孽，遮蓋了他們一切的過犯。你收轉了所發的憤怒和你猛烈的怒氣。拯救我們的神啊，求你使我們回轉，叫你的惱恨向我們止息。你要向我們發怒到永遠嗎？你要將你的怒氣延留到萬代嗎？你不再將我們救活，使你的百姓靠你歡喜嗎？耶和華啊，求你使我們得見你的慈愛，又將你的救恩賜給我們。我要聽神耶和華所說的話，因為他必應許將平安賜給他的百姓，他的聖民。他們卻不可再轉去妄行。他的救恩誠然與敬畏他的人相近，叫榮耀住在我們的地上。慈愛和誠實彼此相遇，公義和平安彼此相親。誠實從地而生，公義從天而現。耶和華必將好處賜給我們的地也要多出土產。公義要行在他面前，叫他的腳蹤成為可走的路。舊約經課，列王記上，他在那裏進了一個洞，就住在洞中。耶和華的話臨到他說：以利亞啊，你在這裏做什麼？他說：我為耶和華萬軍之神大發熱心，因為以色列人背棄了你的約，毀壞了你的壇，用刀殺了你的先知，只剩下我一個人。他們還要尋索我的命。耶和華說：你出來站在山上，在我面前。那時耶和華從那裏經過，在他面前有烈風大作，崩山碎石。耶和華卻不在風中，風後地震，耶和華卻不在其中。地震後有火，耶和華也不在火中。火後有微小的聲音，以利亞聽見，就用外衣蒙上面，出來站在洞口。有聲音向他說：以利亞，你在這裏做什麼？他說：我為耶和華萬軍之神大發熱心，因為以色列人背棄了你的約，毀壞了你的壇，用刀殺了你的先知，只剩下我一個人。他們還要尋索我的命。耶和華對他說：你回去，從曠野往大馬士革去，到了那裏，就要膏哈薛作亞蘭王，又膏寧示的孫子耶戶作以色列王，並膏亞伯米荷拉人沙法的兒子以利沙作先知接續你。將來逃避哈薛之刀的，必被耶戶所殺；逃避耶戶之刀的，必被以利沙所殺。但我在以色列人中為自己留下7000人，是未曾向巴力屈膝的，未曾與巴力親嘴的。福音經課，馬太福音。耶穌隨即催門徒上船，先渡到那邊去，等他叫眾人散開。散了眾人以後，他就獨自上山去禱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裏。那時船在海中，
因風不順，被浪搖撼。夜裏4更天，耶穌在海面上走，往門徒那裏去。門徒看見他在海面上走，就驚慌了，說是個鬼怪，便害怕，喊叫起來。耶穌連忙對他們說：你們放心，是我，不要怕。彼得說：主，如果是你，請叫我從水面上走到你那裏去。耶穌說：你來吧。彼得就從船上下去，在水面上走，要到耶穌那裏去。只因見風甚大，就害怕，將要沉下去，便喊着說：主啊，救我！耶穌趕緊伸手拉住他，說：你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疑惑呢？他們上了船，風就住了。在船上的人都拜他，說：你真是神的兒子了。哎呀，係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get close 啲啦，因為咧今日嘅講道咧其實都係諗住係一個分享嚟嘅，係啦。我今日嘅講道會有2大部分嘅，咁第一部分咧我就會講經，謝謝你，太貼心了，唔該晒，呢個自己控制下。就係我會講呢個邀請大家同我一齊咧去欣賞呢個詩篇85篇佢嘅美啦。咁然之後咧，再因着即係85篇講嘅嘢嘅時候咧，我哋會有一個分享嘅部分。咁因為我想大家咧更加安心去分享，所以咧直播嘅部分咧，淨係會去到即係我講經嘅啫，去到即係我哋一啲私人啊個人嘅分享咧，就會停咗呢個嘅直播。但係都會邀請大家咧，可以喺自己嘅空間，可能係網上嘅朋友裏邊咧，去即係反思嘅一啲嘅問題咁樣樣。係啦，咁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就講下呢個即係85篇啦，詩篇。咁喺入邊咧就我用嘅中文咧，聖經係中文標準譯本，英文咧我係用 AI 咧幫我由呢個嘅希伯來文咧譯翻過嚟嘅咁樣樣。咁我睇過下都唔遠嘅咁樣。咁咧同埋大家咧想邀請大家咧揭聖經喎今日，所以咧喺大家嘅座位嘅左邊右邊咧就會有嘅。呢位小弟兄係咪要睇英文㗎？我有㗎，我頭先揭到。我想揭因為咧我係想咧有嗰個咧睇晒成篇嘅嗰個效果，因為咧睇手機咧好似淨係通常睇到幾節，我係有英文頭先揭到有中英對照，我揭咗嘅有，但係唔知邊一本先至係有啦已經，好謝謝你啦。係有啲可能啲字細啲啊嚇，好。keep 埋啦，係啊，冇錯咁樣啦。好，我哋即係真係冇技巧啊，今日真係純咧以經就解經咁嘅啫。好，咁第一節嗰度，咁你會見到咧，佢就係話耶和華，你喜悅你的大地，使雅各的老民回歸。咁老民回歸咧，呢個亦都可以解做咧係復興雅各嘅家業或者係命運嘅。咁嗱，我講少少啦。咁呢個85篇嗰度咧，有啲人咧會將佢分成，即係如果分段嘅話咧，有啲人會分4段啊，分3段啊。我咧就會想將佢分2段嘅，就係個 pronoun 就係一個作用啊，就俾我一個提示，就係你會發覺咧，原來咧喺85篇嘅1至到7節嘅時候咧，佢同耶和華講嘢咧係用個你字嘅喎，係就好似咧就係對住神去講嘢啦。但去到第8節之後咧，耶和華咧就變咗係他啦，即係話佢嗰陣時咧嗰個嘅詩人咧就係同緊佢嘅會眾，同緊嗰班嘅百姓去講嘢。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咁有畫面嘅即係分段咧，我覺得係幾有趣嘅，所以我就用呢個2個分段啦。咁你見到啦，第一節嗰度咧，中文咧可能會睇唔到佢嗰啲 tense 啊，咁你英文就會見到啦。英文咧你就會見到佢係用咗一個過去式，即係話佢呢樣嘢已經係發生咗嘅事。亦都係因為呢一句第一句咧嘅説話咧，我哋可以推斷佢嘅寫作時期咧就係以色列人咧佢被擄歸回去到猶大地、猶大省嘅初期。OK， 好啦，去到第2節啦，佢就話你赦免了你的子民的罪孽，遮蓋了他們一切嘅罪。咁呢度咧就多咗個了字咧，就清晰啲啊，知道咧已經係發生咗啦。咁同樣地咧，都係用咗一個過去發生咗嘅嘢嚟去同耶和華去講嘢。點解要用一個
過去神做咗嘅嘢要同耶和華講咧，呢個咧其實係想建立一個歷史嘅基礎，一個佢盟約恩典嘅歷史基礎。咁耶和華唔單止咧去收回咧啲百姓嘅罪啦，即係話唔好意思，我想第二啊，係啦，見到第二節嗰度咧，神係攞走咗嗰啲子民嘅罪孽。第三節咧，佢係攞走咗自己嘅怒氣。OK， 咁去到第四啦，就話拯救我們的神啊，求你使我們回轉，求你收回對我們的惱怒。咁因此呢一度咧，佢就唔係用 past tense 喎，佢就係用一句即係英文就係現在式啦，亦都係講緊一個咧詩人咧佢喺而家嗰個困境嘅裏邊嘅嗰個呼求。所以頭先講嗰啲過去嘅嘢咧，其實係佢嘅籌碼嚟嘅，係嗰個詩人嘅籌碼，係佢咧同耶和華神去 bargain 嘅 bargaining power。嗱，你曾經都救過我哋，曾經都restore 過我哋，即係頭先個 restore 係用過去式，而家你都 restore 我哋啦，都咧收回你對我哋嘅怒氣啦，咁樣。咁跟住第五咧就再進擊少少啦，就係話即係。有啲可能好急切咁講啦，即係難道你要對我們發怒到永遠嗎？你要延續你的怒氣直到萬代嗎？難道你不願讓我們再次活過來，好讓你的子民因你而歡喜嗎？咁點解詩人要咁急切去求告神咧？咁樣咁其實咧亦都imply 緊咧佢哋嗰班歸回嘅人咧面臨嘅一啲困局嘅。咁啊有五大嘅困難啦，即係我會即係分咗去，就係第一就係一種農作業嘅破壞啊失收啦，二咧就係土地權嘅，即係同內部自己人啊，大家都係以色列人，但係一啲歸回人同嗰啲留守嘅人嘅嗰個衝突啦。第三咧就係有內憂，就自然有外患啦，就係側邊嘅人嘅側邊嗰啲外族人嘅攪擾，同埋四咧就係波斯帝國啊佢嗰啲吸血嘅政策。咁五咧就係面臨即係種種之下嗰種期望落差啦。咁我逐一同大家講解一下啦。嗱，咁細啲字咧就唔係預大家睇嘅，即係純粹係背景咧有擺喺度嘅啫。OK，咁翻去慢慢睇啦。咁就我都會講嘅咁樣。咁呢個農業咧就因為其實咧猶大地已經即係被擄咗70年啦。其實嗰度嘅梯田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即係耕種有啲嘅梯田啦，就好似呢幅圖咁樣啦。就其實你日久失修係啦，亦都即係留翻喺度嘅人咧，通常都係啲老弱殘兵啊，即係精英嗰啲先係俾人擄走噶嘛，即係即係係啲精英啊叻嘅人啊先會俾人擄走，嗰啲剩翻落嚟嗰啲咧都係即係冇咁即係bright 咁突出㗎啦啲人。咁佢哋咧一有人少咗喎，咁樣就係缺乏咗去修復呢一啲嘅能力啦，所以其實嗰度咧翻去嘅人見到咧，同以前其實係好唔同，係一片好似廢墟咁啦，亦都係咧充滿咗雜草啊。當然佢哋會保留有限嘅耕種嘅，即係但佢糧食咧，即係僅僅咧係即係叫做係夠佢哋食啦。咁呢啲就有即係講就係有一啲其他嘅先知書嘅經文咧係有講到呢一個嘅畫面嘅。咁第二樣嘢就頭先略略講到啦，即係因為咧翻嚟嘅人佢哋係有呢個波斯王古列嘅詔書啊，佢哋就會認自己咧就覺得係自己係正統啦，即係覺得咧自己翻嚟要去 claim 翻咧70年之前咧祖先佢哋先祖去嘅田啦，去田產啦嗰啲嘅產業啦咁。但係你諗下會留翻喺度嘅人，佢哋留翻喺度嘅人，佢哋要經營，佢哋其實都有付出汗水，有付出血汗㗎嘛，會唔會咁樣咁容易俾你攞翻咧？係咪就會覺得你哋翻嚟嗰班人咧就係嚟同佢爭資源搶嘢嘅咁樣？同埋其實嗰陣時，因為你個地冇咗一批人咧，你就會令到其他側邊嗰啲人咧都會入咗嚟遷住啊，所以好複雜嘅當中裏邊嗰個嘅嗰啲嘅即係土地權嘅爭議啦，就係亦都唔係淨係口角喎，其實亦都有機會咧係有一啲身體嘅碰撞啦，係啦，真係冇錯，係啦，即係冇暴力少少都會有嘅，都會係啦。咁講開側邊嘅人啦，就係側邊嘅省亦都唔會想你翻嚟咧去興建翻，即係去崛起翻一個嘅獨立嘅地方㗎，因為咧本身你哋
呢度荒廢咗嘅時候，側邊嘅就係偉大啦，喺經濟啊同埋貿易上面都可以壟斷。但係你而家翻嚟，你話要起聖殿喎，係啦，咁嘅時候咧，其實係驚咧佢哋會成為咗即係再次復興啊，即係隔離嘅人就會再次驚佢再次復興啦，所以就會係搞事啦。咁會有啲咩情況咧？就會隨時咧會騎馬入嚟去搶掠啦，無論係佢嘅農作物啦，定係佢嘅畜生啦。咁所以咧，其實嗰陣時歸回嘅人其實係好冇安全感，因為隨時俾人偷襲嘅喎。咁而且之後佢哋除咗係即係喐手之外咧，佢仲會咧去向呢個波斯嘅王朝去告狀啦。即係大家睇翻呢個以斯拉記嘅時候，其實都有記載過，就係佢哋係會話俾即係波斯嘅王朝聽話啊，呢班人咧要造反啊，所以你應該要停止佢哋咧去起聖殿啊咁樣樣。咁所以令到咧聖殿係即係要被逼去停工咗16年嘅咁樣。咁波斯帝國咧點解會即係俾班猶太人翻去咧？咁當然我哋如果喺福音派嘅教會長大，咁我哋可以好熟練去理解，就係話其實咧波斯嘅王咧都要聽神嘅話，即係而家神咧用一個外邦嘅王咧，即係都要俾以色列人咧去回歸，成就先知講嘅嘢。咁我諗繼續可以用呢啲咁熟練嘅理解都冇問題嘅。但係如果現實啲去講咧，作為一個帝國咧，去俾你翻去，其實都係一個政治考慮。點解咧？就因為咧，其實即係呢個耶路撒冷咧，其實就係喺呢個嘅埃及地同埋呢個波斯帝國嘅中間。咁如果你翻去興建翻嘅時候，咁如果埃及人要打嚟嘅時候，其實你都有個緩衝啊嘛，咁樣樣。咁所以佢哋即係你翻去，其實對佢嚟講都係即係好處嚟嘅。咁另一方面，佢雖然俾你有宗教自由，有你即係敬拜你嘅耶和華冇問題，但係佢都會繼續徵收重稅。佢繼續咧都係會要啲人咧係要一啲農作物啊，同埋一啲嘅稅金啊，繼續係俾波斯嘅駐軍或者甚至乎俾即係波斯嗰邊。所以其實咧嗰啲嘅百姓咧係冇因為呢個政策咧個民生而得以改善，仲要係百上加斤添。咁即係面對頭先即係種種啦，其實咧真係好失望㗎，因為佢哋翻去嘅時候係懷抱住咧就係之前咧先知預言話哇，即係佢翻到去咧神就會降臨啦，大衛咧個王朝就會即係復興啦咁樣，即係有呢一啲幻想喺入邊。即係但係現實唔係啊嘛，翻到去其實係好荒涼啦，又乾旱啦，又有敵人嘅嘲笑啦，甚至乎咧嗰個聖殿嘅地基咧都係殘破不堪嘅。咁所以佢哋其實就要好懇切去求神，就會去到第7節啦。冇錯，就點解要求咧？又話求你使我們看到你嘅慈愛，把你嘅救恩賜給我們。佢咁求，即係證明佢冇啊嘛，係咪啊？所以點解話佢係被擄嘅初期咧？就因為佢係啊冇錯，神真係好似應驗咗先知話佢哋俾佢哋70年之後翻去佢哋嘅家鄉，但係未復興，未完全嘅復興，就係我哋成日講嗰種 already but not yet 啊嘛。但係嗰個 not yet 係真係好不堪慘，即係見都見到好傷心嗰種噶嘛。咁所以佢先至要去咁苦苦哀求神。而呢度咧，我想講嗰個慈愛咧，就唔係即係純粹係即係好 loving 啊，好有愛嗰種，而係咧喺舊約嗰個呢個慈愛咧係同呢個盟約係綁定嘅，即係話其實佢係求緊神咧係按佢嘅約，按佢嘅盟約去實踐佢嘅慈愛，實踐佢嘅拯救。到第8節嘅時候咧，就係啦，轉一個方向去面對會眾啦。我要聽神耶和華所說的話，因為他要向他的子民，向他忠信者宣告平安，不讓他們轉回愚昧。咁呢個咩愚昧咧？愚昧呢樣嘢咧，就係即係如果原文嘅解釋就係嗰種好輕率啊，要偏行神嘅道嗰一種。而咧其實一陣我解釋少少佢哋有咩愚昧嘅行為咧，其實你會更加睇到其實係一種違約咯，就係背約嘅生活方式咯。所以其實呢度都好諷刺嘅，一方面係求神嗱，你遵行你嘅約嘅慈愛去對我哋嗰種嘅堅定不移，但係自己咧就係做一啲違約背約嘅行為喎。咁有啲乜嘢嘢咧？咁樣嗱，即係其中一樣咧就係佢內部嘅剝削啊。喺
即係其他書我唔特別去講啦，就係大家即係睇譬如尼希米記嗰度有講嘅，但係尼希米係後少少嘅，但係起碼我哋可以睇到一啲蛛絲馬跡，佢哋有啲咩嘅愚妄嘅行為啦，咁樣樣就係咧咁始終留下來的人咧都係會有階級嘅。都係會有一啲係高級啲，唔係全部咧都係低下階層啦。咁嗰啲高級啲嘅官長啊、貴族咧，佢就會向佢嘅同胞咧發放呢個高利貸啦，令到當啲人咧去無力償還嘅時候咧，就會強行去收佢嘅田產、佢嘅葡萄園，甚至逼咧嗰啲嘅同胞嘅仔女係賣身為奴咁樣樣。即係所以就係向自己人埋手啦。第一種即係衰嘅嘢。第二種咧，大家可能都會諗到就係一種即係同異族通婚嘅嘢啦。咁就因為佢勢孤力弱啦，被擄之後留喺度嘅人咧，咁就會諗到話，即係側邊嘅人虎視眈眈佢噶嘛。咁我哋中國古代都有噶啦，點樣去令到自己安全啲啊？以為可以令到自己安全啲啊，咪同佢即係通婚咯。嗱，起碼你咧，我哋而家成為咗姻親之後，你要搞嘅就搞其他咯，就起碼唔會搞我嘅家族先啦。咁樣即係佢哋有呢個諗法。咁但係呢樣嘢犧牲咗啲乜嘢咧？就係你容許咗通婚、異族通婚嘅時候、異教通婚嘅時候，其實你嗰個嘅信仰嘅價值啦，同埋你即係信仰嘅價值觀啊，就會慢慢滲透咗啦。甚至乎有一啲嘅即係歷史嘅記載，你會發覺咧，嗰陣時嘅猶太人咧，佢唔係淨係敬拜耶和華咯，佢哋會敬拜其他嘅神明咯，即係譬如迦南嘅戰神啦，叫做阿納特咁樣啦。你有冇聽過耶和華有老婆啊？咁樣就係啦，佢哋就會敬拜呢一個阿納特，即係迦南嘅戰神咧。就同耶和華一齊咁去敬拜啦，所以就會溝咗其他嘢啦。你先睇啲 code 入邊啊，你先多手撳咗佢。好啦，跟住仲有啲乜嘢咧？佢嘅獻祭咧都變得好敷衍啦。咁喺呢個馬拉基書嗰度咧有記載到咧，佢哋獻啲咩俾神啊？即係嗱，我諗大家熟嘅話就係我哋有個 concept 就係獻俾神嘅就要係最靚㗎啦、最好啊，仲要頭生㗎啦。但係佢哋夠膽死咧，係會將一啲盲眼啦、瘸腿啦、有病嘅牲畜咧嚟獻俾神㗎喎。即係我喺度諗咧，究竟佢哋係冇 QC 啊，定係 QC 啲唔好嘅俾神咧咁樣樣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就係嗰種嘅即係好離譜嘅行為咧，係去到極點啦。好。咁除咗第8節嗰度咧，我即係除咗想同大家講咩係網行啦、愚昧啦，即係唔係一啲白卡咁簡單嘅嘢啦，仲係想講另一樣嘢，就係我要聽啊！即係咧呢一個好重要。佢呢一個我要聽咧，喺佢嘅 grammar 上面咧係用緊一個咧表達意願，好強烈表達意願。佢話佢一定要咁做，係我決意要聽嘅呢一種嘅表達，好強嘅一個表達。佢要好 determine，佢要聽神嘅話。咁呢個聽神嘅話係咩意思咧？又去翻頭先啦，佢哋其實就係聽住之前嘅先知講到話，即係回歸有幾咁美好呢個憧憬去噶嘛。咁但係現實唔係咁嘅時候咧，所以佢哋係想再聽究竟神仲有咩講咧？即係既然聽到嗰樣嘢唔係眼前嘅一樣嘢嘅時候，佢就講：喂，我真係要留心聽，究竟神仲有咩想同我哋講？咁而呢一個聽咧，就俾我去揾到咧，同呢個嘅列王記上，即係頭先大家讀呢個嘅以利亞嗰段咧嘅故事，我覺得係有啲互相輝映嘅類嘅，冇錯，係啦。咁我等我解釋下啦。咁啦，我去唔翻頭先嗰啲經文啦，即係如果大家記得咧，其實神去個山窿揾以利亞啦，佢同佢講話：你出來站在我嘅面前。咁其實呢度有兩個動詞啦，就出嚟啦，同埋站在啦。咁以利亞去到咩嘅片段先至係出嚟站着咧？佢唔係喺嗰啲嘅V 運運嗰啲嘢嗰度啦，即係唔係嗰啲有地震啊、有山崩啊嗰度嘅，佢係喺嗰啲微聲嗰度嘅。所以咧，我即係因為又係啦，以前咧好興就會講就係話神咧就唔係嗰啲大嘅嘢嗰度，係喺嗰啲好細嘅聲音裏邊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其實佢係考驗緊我哋有冇聽到佢嘅聲音咯，即係話嗰啲大嘅嘢，但係神唔喺其中，因為 repeatedly 佢就係講緊耶和華唔喺嗰啲好大嘅自然現象嘅當中啊嘛嘅時候，其實咧以利亞佢係要好細心、好專注咧，佢先至聽得到究竟神嘅聲音喺邊一度，然之後佢先至去回應，佢真係會出來站着咯。而我係覺得佢係有做到呢一點嘅喎，佢係真係要，即係你諗下咁大聲，佢都唔 show up 唔出去，除咗因為危險之外，我覺得係因為佢知道呢啲都唔係神嘅聲音咯。
咁而呢樣嘢咧，我覺得對我嚟講咧都係好震撼嘅，就係咧，其實神嗰個聲音，佢唔係喺嗰啲，唔好意思，唔係喺嗰啲咧好大嘅畫面、大環境啊、大數據嗰度咧去顯現，即係可能好 obvious 嘅嘢咧，或者咧神唔係用嗰啲嘅嘢去改變人嘅生命咯，而係就係一啲好微聲、好細嘅聲音，係我哋當我哋願意去靜落嚟去聽嘅時候，先至聽到嘅嗰啲嘅聲音咯。而亦都未必係聲音咁簡單啊，而係你有冇留意啊？即係可能或者係我哋講嘅嗰種小確幸咯。你有冇留意啊？你唔單止係聽啊，而係你有冇留意你生活中係啊冇錯，可能好多嘅新聞都係播住一啲唔好嘅消息，一啲即係頭先禱告嘅嗰啲，即係呢個世界環境又係咁啦，香港嘅即係新聞又係咁啦，呢啲就係大環境噶啦。但係喺你嘅生活裏邊，留唔留意到嗰啲微小嘅聲音？呢啲就係神嘅工作咯。咁而我咧，成日覺得咧，即係如果講翻呢個以利亞咧，佢仲有最出名嘅一句就係話，去留下7000人啊嘛。耶和華佢自己話同安慰以利亞講嘅時候，我留下7000人咧係未向巴力親嘴噶嘛。咁咧，我其實覺得嗰7000人係咩人咧？就係大家。即係我每一次見到大家做嘅嘢，大家仲係會翻嚟，無論喺你日常嘅工作裏邊，定係你喺即係你自己嘅親自嘅行動，用你嘅形式去表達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呢一樣嘢就係嗰7000人咯，就係開頭喺大環境睇唔到嘅呢啲嘢，唔會上新聞噶嘛，係咪？即係呢啲好人好事或者呢啲為咗信仰嘅堅持默默去做、默默耕耘嘅呢啲嘢咧，未必會上新聞，未必係我哋大數據、大環境會睇到嘅嘢，但係就係大家微小做嘅嘢，我覺得呢啲就係嗰7000人，大家就係嗰7000人。好啦，跟住去到第9節啦，佢就話佢嘅救恩咧必然在敬畏他的人身邊，好使榮耀居留在我們的地上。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嗰個救恩係好近嘅，就喺大家當中嗰種嘅近啦。咁咧去到第10之後咧，其實就係一個好第10至到即係最尾第13咧，係一個好美嘅圖畫嚟嘅，又轉咗一個 tense 噶咯喎。係一個當係一個末世終極嘅一個想像咯，即係所以我好中意呢一個，想大家陪我一齊去 go through 呢個85篇咧，係因為我覺得佢係由過去到現在到將來嘅嗰個時態都用盡晒咯，佢就係咁。由第10至到第13嗰度咧，佢哋嗰個嘅 picture，佢哋嗰個景象咧，其實就係聽到以賽亞、以西結同埋撒迦利亞嗰啲嘅先知，佢哋講即係復興嘅嗰個角度，嗰個嘅圖畫係點樣樣嘅。咁啊，但係，我都冇乜氣咯，為大家讀一讀啦。呢一個第10，愛和信實彼此相遇，公義和平安彼此相親。係啊。咁樣好美麗嘅圖畫啦，佢哋都用咗二人法啦，將4樣嘢慈愛、信實有另一個翻譯係誠實啦，公義同埋平安咧，去用一個二人法嚟去形容啦，就係哇又攬頭攬頸啊，又會即係錫啊咁樣樣，係一個 harmony 嘅景象，係一個好和諧啦、好融洽嘅一個嘅圖畫。咁又係啦，佢憧憬得呢樣嘢嘅時候，即係話佢嗰陣時有冇啊？佢就係冇啊嘛。咁其實咧，即係頭先我可能都講咗少少佢哋面臨嘅嗰個困境同埋佢哋嘅叛逆啦，所以大家會知。但係我哋而家其實都係一樣㗎。喺教會又或者係可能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嘅家庭關係啊、朋友嘅關係啊嘅入邊，其實都係好多嘅撕裂咯，係好難做到呢4樣嘢走埋一齊，因為我哋而家呢個社會興嘅就係兩極化，要麼我哋就係站喺道德高地我哋就係實踐緊公義，但係同時間可能係唔顧人感受，都係冇愛嘅一種。咁譬如係啲咩咧？譬如有陣時咧，網上面見到人哋咧，可能講錯少少嘢咧，你會發覺啲人又會起底啦，又會 label 啦，又會恥笑啦，即係網上欺凌啦，呢啲就係啦。即係當我話要好強調啱嘅嘢嘅時候，但係冇咗個愛心喺度，變咗誠實就好似係一個審判嘅刑具咯，就唔係一個醫治嘅工具。好啦，咁調翻轉咯喎，如果我哋追求平安咧，追求
慈愛啦咁嘅時候咧，咁可能有機會令到我哋冇咗公義，冇咗一個誠實咯喎。呢樣嘢可以喺邊一度去見到咧？咁大家可能都聽過啦，教會可能有一啲嘅性嘅醜聞咁樣樣。咁普遍如果有一啲嘅教會，佢哋覺得係要和諧嘅，大家即係私底下解決嘅，就係要表面嘅嗰種嘅平安啊、和諧啊、指鹿為馬，希望可以粉飾太平嘅，咁啊就係冇咗嗰個公義，冇咗個真理喺入邊咯。所以其實喺我哋嘅社會，如果我哋要求希望呢4樣嘢喺在地上去實現咧，係好難嘅，係啦。但係咧最巧妙嘅呢樣嘢咧，就係佢講緊呢4樣嘢咧，慈愛、信實、公義同埋平安咧，係都係神嘅屬性嚟嘅。即係佢要提翻我哋一樣嘢，我哋追求嘅呢一啲嘢，要神佢先可以 finish，先可以完成得到啊。係要望翻神，要交翻俾神，先至可以完成得到嘅嘢，喺神嘅國度先可以完成得到嘅嘢。好啦，咁又好灰機喎，係咪即係話咧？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躺平，唔使做咧？咁樣嗱，第11節咧又好正啦，佢就係話啦，信實從地上生出，公義從天上俯看，或者係公義從天而現。因為呢個翻譯咧係有唔同嘅理解嘅。咁如果根據翻呢幅圖片咧，其實你嗰個誠實，你嗰個信實，你可以喺地上面發生，大家一路都可以根據你嘅信仰、你嘅良心，即係神俾你嘅感動，你去做嘢㗎。你可以喺地上面發芽生長，但你要知道，唔係淨係你一個做就可以完成到嘅嘢啊，係要透過上天即係嗰個你見佢嗰啲咧，耶穌光咧，就係講緊嗰個公義從天而現，就係咁樣嘅圖畫咯，係一種我哋可以有我哋嘅努力，同天上邊佢哋即係互相，即係大家嗰個箭嘴就係大家一齊合作嘅嗰份關係，亦都係缺一不可嘅。如果我話我淨係我哋嘅努力，冇上邊嗰啲光嘅照耀，即係冇公義，冇神佢自己嘅即係工作咧，唔得啦。但係同時間，喂，神好想㗎，神好想復興你哋㗎，好想有公義降臨㗎。但係啲人就係做嗰啲愚昧嘅行為嘅時候，都一樣係唔可以嘅。好，跟住第12啦，佢第12節佢話啦，又話必賜下福分，我們的土地必有出產。嗱，呢句説話咧，唔係即係淨係有幅圖畫咁靚咁簡單喎，而係如果你頭先有聽到佢哋面臨緊嘅困境，佢哋就係面臨緊旱災，佢哋嘅糧食不足，甚至乎要交重稅，又要進貢俾呢個波斯嘅時候，其實佢哋真係食得唔夠㗎喎，佢或者唔係好豐盛嘅啫喎。變相呢一個嘅願景咧，係佢哋現實嘅需要，而呢樣嘢亦都提醒我哋咧。我哋嘅信仰唔係精神寄託，好多時候真係唔信嘅人咧，佢哋會覺得真係信仰啊、宗教呢啲係精神嘅寄託啦咁樣樣。但係我想講，神佢都好在乎我哋嘅飯碗㗎，佢嘅幫助係可以好實在㗎。咁我又俾我咧串聯翻去呢個馬太福音嗰個故事嗰度啦。當彼得佢去試下行喺個海嗰度嘅時候，佢開頭係行唔到嘅喎，因為佢望住嘅係耶穌。但係當佢行多2步，佢望見大風，好多嘅浪花，有好大風嘅船喺度搖緊嘅時候，當佢望緊呢個環境嘅時候，佢唔係再係定睛去望神、望耶穌嘅時候，佢就沉咗落去。佢沉咗落去，佢驚嘅時候，佢呼喊就係話：主啊，救我！當佢願意去咁樣去呼求神嘅時候咧，耶穌經文記載咧，係耶穌趕緊伸手拉住佢。其實被擄歸回嘅人一樣，佢哋開頭嘅時候都係憑住呢份嘅信心、呢一份嘅願景，佢哋翻嚟。佢哋本身喺波斯喺被擄嘅巴比倫啊等等嘅時候，其實佢哋安居樂業咗㗎啦，70年喎，佢哋喺嗰度落地生根，安居樂業咗，佢哋都翻嚟，就好似無風起浪咁樣。其實咧，佢哋係自己攞苦嚟辛㗎，係啦，自己攞苦嚟辛㗎。喺當中講，佢哋係有掙扎，亦都有懷疑，但係佢哋而家呼求神，當呼求神嘅時候，神就接住佢，捉住佢。所以喺困難嘅裏邊咧，唔係代表我哋真係一無所懼，我哋係驚住戰戰兢兢咁樣拉住耶穌嘅手，捉住佢嘅手，仰望佢嘅救恩。
你又有冇經歷過耶穌好實在咁去救你，去幫助你嘅經歷咧？呢個我哋一陣都可以分享下。去到最後一節嘅時候，又係請大家讀。好啦，1、2、3。公義在他前面行走，為他的腳步預備道路。係啦，咁呢樣嘢咧，係可以有兩個圖畫去理解啦。就係公義唔單止係神嘅屬性啦，亦都係咧引領復興嘅先驅。即係當頭先話啦，當我哋行喺公義入邊嘅時候，其實神嘅榮耀、神嘅同在就會隨之而嚟。但係我覺得更精準嘅一個形容啦，就係王者出巡咯。因為要知道咧，喺舊約嘅時候咧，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有王嘅一個概念啦。佢嗰陣時其實好多比喻咧，都係同皇室係扯上關係。咁佢呢一度話公義喺佢前邊行走，除咗係為咗幫佢開路啫，其實呢個做法就等於我哋喺古裝片嘅時候，啲皇帝出巡嘅時候，佢前邊係有啲使節幫佢開路，而亦都寓意緊咧神嘅皇權係真正嘅臨到咯。咁樣即係總結翻啦。好啦，總結翻就係咧，有兩個面向啦，就係話開頭1至7節咧就係面向神嘅，然之後8至到13節嘅時候，佢係呼籲會眾同班人去講嘅，亦都用咗3個唔同嘅時態啦，就係用過往嘅經歷作為一個籌碼去同神去巴緊。見到而家呢個苦況嘅時候，佢去求神，好懇切咁樣去求神嘅幫助，但係冇停喺度喎，佢哋都繼續去宣告緊終極復興嘅來臨。咁喺精神健康嘅角度嗰度啦，成日教我哋咧要 here and now 係咪啊？但係咧喺呢個詩篇85篇嘅裏邊咧，俾我睇到嘅就係、當我哋嘅 here and now 係會令到我哋好絕望、好沮喪嘅時候，我哋真係唔想，亦都冇能力，即係你淨係望見前面嘅困境 here and now 嘅時候，其實係幫唔到我哋走落去咯。反而有陣時，我哋回顧過去，即係神喺我哋身上或者喺我哋呢個社會做過嘅嗰啲嘅救恩、嗰啲嘅拯救、嗰啲嘅恩典嘅時候，呢個可以成為一個力量咯。又或者，當我哋唔好即係冇夢想，即係又係周星馳嗰句啦，即係嗰種夢想嗰種，唔好因為而家呢個困境而失去發夢嘅呢一個憧憬咯，或者呢個 passion 咯，所以我哋先可以宣告一個咧，究竟我哋想見到嘅世界係點。而因着我哋呢個 vision 有呢一個嘅終極嘅盼望嘅時候，我哋咁樣去行落去，或者咁樣會俾我哋見得多啲咯。就係喺呢一個唔正常嘅世界裏邊，我哋仲可唔可以仍然相信神嘅慈愛、誠實、公義同埋平安係做緊嘢咧？所以第二部分咧就係我哋會喺台下咧有一個分享，即係會分享下究竟即係上帝曾經點去 restore 過我哋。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頭先其實玩緊一個食字嘅啫，其實就喺度 restore 啊、return 啊、又 turn 啊、又攞走啊咁樣樣嘅啫。咁當神嘅國，第二就係當神嘅國去降臨嘅時候，咁人世間又會有啲咩嘅唔同咧？即係我想就住就係呢兩方面，唔係淨係 here and now 回顧過去，或者我哋展望，即係我哋憧憬信仰佢嘅力量可以係點樣？即係呢個就係一陣想邀請大家分享嘅嘢，亦都邀請喺網上面嘅朋友咧，即係可以即係唞一唞之後咧去諗一諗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嘅直播就到呢度先啦，可以 end 咗個直播啦。